行一圈啦，即管行一圈。我哋啲點樣做？都你過嘅你啲人講嘅嚇乜嘢啊？我有嘢唔好信啊！我有關。點樣申請咧？私家車入嚟咧？申請唔到啊！唔知啊，但係有好多教我。原居民嗰啲嚟嘅。我咧喺度住居民咯，唔係啊，公屋嗰啲啊。哦，有老人院添喎呢度。都幾頹喎呢度，石硤尾咁嘅樣喎。啊！我有公牙批5000唔夠，要批1萬。買個雪櫃都唔夠。唔緊要啦。中下啦，啱啱去係嘛？即係向翻嗰邊走啊？嗰邊都未睇呢邊。咩啊？嗰邊都睇下啦。遊客嚟啊嗰啲。望下都好啦。斜頭係咪啊？斜頭啊！嗰度先有得買。
應該遊客嚟嘅係嘛？跟住我諗啦，下一個有郊野公園地方，但係佢哋咧又唔係好遠。大三頭我見啲人知道有邊係就重點係我又唔係標位咧，就咁停就得㗎啦。原居民嚟㗎，係啊，我知啊，我知。唔收錢添啊，唔夠又唔理停啊。或者你識人，跟住去幫你申請咪得咯。嗰邊係大陸㗎咯喎，嗰度係大陸啲私家樓咯。嗯。大家都知道嗰啲咁有廁所喎。有啊，你去咯，你去咯。我有人入咗房咯喎，呢個私樓嚟。係啊。呢啲直頭標位係免費，標位唔使錢嘅。係啊。我呢度上斜。有管理員姐姐。望下啦，呢度有間小學嘅，望下啦，小學係邊？好近啊！我哋上次喺嗰度。呢個原居民服務啊，呢啲就原居民。咩？我哋入唔入到人哋嗰邊啊？得啦，呢度隔住咗啦。中英街啊啲。我哋入唔入到中英街㗎？唔入得㗎。嚇？唔入得㗎。上次我問過啊，如果係即係兜鹽田嗰邊入咧，佢話回鄉證唔得。咁我哋而家可唔可以去中英街啊？好似都唔得，我試下問下，好似唔得。我上網睇話唔得。YouTuber 話唔得。即係香港人入唔到中英街嘅。係啊，而家係淨係深圳居民可以咯，即係嗰個即係攞翻內地居民地就得。哦，番薯。即係我哋一世都會可以入唔到中英街呢個地方。好似遲啲解禁㗎嘛，好似你再問下咯，再問下。不過上次佢話咧，我一定要兜上水依個位入先入。
阿姐啊，想問下咧，我哋行唔行到過去中英街㗎？唔可以去嘅，你都唔可以。香港身份證入一定要內地得。身份證先得㗎。係啊，一係要唔知點樣申請，我哋都未去過。我哋呢度住嘅，我哋喺呢度住。都唔可以去。都未去過。不過我哋睇下嗰個位未睇到入邊可以咁樣望過去㗎嘛？係咪啊？咁犀利㗎？去就去唔到啦。哦，好唔該阿姐。希望啊，呢個音樂真係。音樂。過唔到啊！我行一過啊，我喺個玻璃度望下。咁呢啲咩身份證嚟㗎？唔知點入喎。睇佢又入到嘅。問下。今晚我哋又撞到你度相，上次嚟都話啲咩人啊？問下。老豆飲都冇飲到咁茶咋。啱先自己你入去問一問我哋香港身份證過唔過到？有回鄉證㗎嘛？係啊。哦，淨係可以原居民嘅。係啊。去維康望下。呢度係公屋村嚟㗎嘛？係啊，公屋村啊。
好地方我住都基本上。係啊，又可以去深圳買嘢食。去深圳買嘅物嗰度係計深圳啲物價㗎。係啊。係啊。呢度空氣好過西貢添啊！買兩個甜筒先嚟好嗎？係啊，可以。好，過一過啊！小心小心！買兩個甜筒。有士多啊！冇士多啊！呢度有士多就唔使入惠康買甜筒。佢未揀到啊！要買一盒，買一盒又處理唔到咁多。我走啊，下一搏啲。你走啦？哦，你走啦，走啦。買兩隻甜筒就算啦。七仔都好似冇喺度。塊麵包未見到。我印象中。唔緊要啦，呢度買啦，一樣嘅都係幾蚊㗎嘛，8蚊啦。好。Oreo 咯。藍色，藍呢個啦，得。去俾錢。攞唔攞呢啲？多謝馬雲先啊！我將呢個落個純茶社。冷脆。蒸呢個。我出邊等。笑咁咩？食紅果㗎嘛？冇果個睇法啦。係咪前我哋？蒜米糍啦，蒜米糍。有粒啊！出邊等。得啦，OK。好啦，快啲食啦！依開入嚟食啦。我哋依開食啦。哇，好人好啊！洗住。去凳仔度食雪條啊！我哋。唔使啦，呢個飲埋先啦。消防局，但係佢哋冇位坐低食。有消防局嘅。呢度啊，坐低先。擺得冇問題。食咗雪條先啦。沙頭角嗰個警署、消防處。我好愛你。呢個消防局。有茶記喎呢度，有現代小學士。
似西貢。係。佢哋話攞禁區證同身份證，嗰啲原居民咪正。梗係正啊！杭州呢度啲公屋個質素好撚過西貢。係咯。跟住佢應該有禁區證㗎，我估佢行去中英街買嘢咪得。買餸買埋餸翻嚟，頭先見佢哋買埋餸翻嚟。係咯。話去買餸啊嘛。係啊。跟住再穿去中英街，再穿去都得㗎。唔知啊。周瑜嗰啲錢，好啦，我而家問做咩主問？個停車場平日10蚊都唔貴啊。係啊。假期先20蚊都已經好撚平。咁多私家車入到嚟，喺應該小區度申請，應該係有人做嘢喺度做嘢嗰啲。乜都有啦。睇下點樣申請先。唔使啦，你唔會再入嚟㗎啦。我行一圈先。好正。攞手。知啦。
雙齊人係啊，咁咪係咯。有七仔喎，有七仔。抌咗佢啦，七仔呢邊。又幫下邊啊？嗬，嗰時人嚟講話點樣學校啊？嗯，好。入去啦，幾熱啊！其實啱啱先食完甜筒嘅啫喎。我係每隻。冇貨，唔見有。走啦！買嘢嘛？我呢邊會有啲茶咯。幾多分茶？你個檸樂。唔使啊，我唔飲，我有啦。幫我揸住。嚇！好頹喎呢度都，公屋村嚟喎呢度真係。我有住公屋，跟住攞泊車位，免費申請㗎嘛。係啊。2000蚊一個月揸埋車咁樣出去，幾好。係社區會堂。的士咁樣篤上嚟都得嘅話。咪有禁區嗰啲字。咁樣篤上。只可能原居民咧，可能都係。上網話一定要居民先申請到啊！咁你公屋居民申請架車就咪得咯，幫屋企人申請都得㗎。嗯。好似個個都有架車咁，我哋留意下，好似住喺度嘅人。係市區先窮嘅要供樓嘅啫。掛架都黐住警務處嗰個禁區紙。係住市區要供樓先咁戇鳩嘅。咁其實你有架車都可以通到去出市區㗎啦。
香港個地方係有停嬲嘅。係咪真係有個禁區字？要黐咗喺玻璃度，個個都黐咗㗎啦，係嘛？應該係啊，係嘛？一定要，冇得間唔黐啊！一定有警察嗰張嘢啊！哇！呢度真係有消防局嘅喎。即係有啦，佢翻工嗰啲都可以攞㗎。我老豆以前啲同事都係咁樣攞嗰啲禁區紙。真係有消防局，咁撚細都有消防局。梗係有啦，你每個社區有人住就要有㗎啦。唔係你點樣救火啊？你長洲都有啦。唔係啊，你咁撚細咁少人口都有啊，嗰下先減撚價。係，但係南丫島嗰啲都照有㗎。即係佢可能喺呢度有，跟住出邊嗰一圈都照做係嘛？我哋會出翻去啊！喂，呢個景區都要喎，呢個景區都。呢我哋兜咗一圈嗰度。係兜咗一圈啊！唔行啦，係嘛？唔行㗎啦，出翻去啊！呢度好似冇酒樓喎，你覺唔覺？呢度咁撚頭都有酒樓啊！有間蘭苑，有嘢買到嘢食就算數啦。係咯，有惠康，有 Seven，有中銀。咩啊？有中銀。係咯，又有個私樓喺度。小巴唔好過，唔好過。都好遠距離嘅。